好啦，咁我哋而家要講第二個 topic 啦，係啦，就係講 coordinate 或者話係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啦。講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之前咧，我哋要溫翻少少坐標，因為溫翻你哋 Form 3好似係未學呢啲，例如我聽翻講其實未學 slope 啦，呢啲嘢未學，咁我要教翻呢啲大部分上堂科會知嘅嘢，係啦。咁先大家應該知道咩 coordinates 啦。喺 Form 1嗰時應該教過嘅，係啦。即係如果寫呢一個符號嘅時候，你知道x 座標係 A，y 座標係 B， 而佢對應嘅圖就係呢幅圖，係咪 make sense 啊？咁我哋第一堂會用好多呢啲 coordinates 嘅嘢嘅，咁所以最好認真聽一聽啦。咁據我所知，好似你哋學嘅嘢差唔多係咁多噶啦。跟住咧係啦，咁我哋有 coordinates 嘅 idea 啦。咁我哋就開始講一樣 idea 叫 straight line， 即係 straight line 其實如果你唔知中文係咩，咁係直線啦。OK， 直線。咁直線啦。咁直線嗰時候，或者我哋會話其實係 line segment， 即係我哋而家講係有長度嘅直線先啦，即係有盡頭嘅，係啦。咁講有盡頭嘅直線啦，呢個 line segment 係啦。咁要講一樣嘢咧，有咩一定要講咗兩個點嘅，就講咗兩個 end points 啦 ，which 我相信大家明白呢度寫啲乜嘢嘅。咁我哋就可以將兩個點連埋一齊，咁就有一個 line segment。我講翻中文，其實佢係線段，就好似線段出嚟。OK。咁如果個 point 叫 P1 同 P2 啦，咁線段嗰個名你要 P1、P2， 跟住加條線上面嘅，或者有時候就叫 P1、P2， 係啦。咁其實咧，我哋可以計到幾樣嘢嘅，我哋可以計到佢幾長啦，同埋佢幾斜。OK， 長度係 given by 呢條 formula，which 其實我相信係 make sense 嘅。可以睇下面先嘅，係啦，睇呢一個嘅圖啦。我想計依條幾長，咁其實又係用翻依一個用翻呢個 Pythagoras theorem 啦。你只要揾翻，即係我又畫翻個直角三角形出嚟嘅，跟住你就可以係啦，計依度有幾長啦，呢度幾長啦 ，which 你見到 x 減 x1，y 減 y1，兩邊二次咗佢加埋一齊開方。就係嗰條斜邊啦，即係 P1、P2 嘅長度，係啦。咁呢條應該 make sense 嘅呢條式。跟呢一條冇咁 make sense 嘅式咧，就係下面呢條。呢條式咧，佢計咗一樣嘢叫 slope。slope 係咩咧 ？slope 其實就係斜率。斜率點寫個斜字？唔緊要，斜點寫？真係唔記得點寫斜字。唔記得咗啦。總之係講條線有幾斜啦，係講條線有幾斜，係啦。咁你要諗點解呢條線會講到，即係呢條式會講到條線點幾斜咧？我哋就可以 consider 呢一個右邊呢個 example。我哋 consider 唔同線段啦。當每個線段都係有一個咁嘅起點先嘅。跟住我當咁樣啦。我講畫咗呢四個點之後，大家應該係好明顯，你見到其實係有四個線段走嚟噶嘛，即係1、2、3、4咁樣啦。OK， 咁你會發現一樣嘢嘅，越上面嗰條線咧，你會覺得點啊？係越斜咯。咁我哋話係向上斜啦，或者係識寫個斜，點寫個斜字？唔緊要啦，我哋用英文啦 ，steep 啦，我哋上 steep 啦。跟住你發現啦，呢邊咧，你另一個點越低咧，呢邊我哋會話佢越向下咁斜。Okay， 跟住你諗翻嗰條式啦，你諗翻 m 等於咩啊 ？m 等於 y2 減 y1，x2 減 x1。就於呢四個線段嚟講啦，邊個一樣㗎？
呢度邊個數係對於呢四個線段一樣㗎？就係呢個嘅，呢個一樣嘅。係，但係咩唔一樣？就係依個唔一樣。因為發現咧，越上面嗰啲咧，咁我哋可以做翻個對應啦。啱啱我話越上面嗰點形成嘅嗰個線嘅斜率係越高㗎嘛，唔係越斜，係側邊越上面嗰啲點，佢就越斜嘅。咁我哋對應翻啦。咁同時上面呢啲點樣啊？個 slope 其實係越正嘅喎。你諗下 Y2 越嚟係更加大㗎嘛？係啦，咁 Y 一樣啦 ，Y1 係全部一樣啦。咁所以就我哋發現越上上斜啦 ，slope 係越高嘅，係咪？咁呢個我哋比較到啦。呢邊 OK， 雖然我話即係 so-called slope 越大就越斜啦，但係實應該係咁講，係講緊個 slope 個 size 越大，咁就越斜。Okay. 即係呢邊咧，我哋可以 clarify 翻一樣嘢嘅。呢邊應該係講係唔係講越大啦，係講越 positive 啦。係我講 so-called 越大就係講呢度上，我 so-called 講越大，越嚟越大。喺上面嚟講，其實應該係講越嚟越 positive。咁呢邊咧，我係唔應該講越嚟越大嘅，我應該講越嚟越 negative 係啦。即係 slope 咧，佢越正咧就越向上斜，跟住佢如果越負數咧，其實就越向下斜。應該就咁樣嘅。好，希望你大下去 get 啦，因為我都唔係好夠時間去解得咁好。總之個結論就係呢嚿嘢，你越 positive，佢就越正斜；佢越 negative 就越負斜，即面向下斜。其實我問多句嘢，零係咩意思啊？咁零其實講 Y2 同 Y1點啊？一樣啊嘛。咁其實就係講緊一條直線咯。係啦，咁其實應該 make sense 就會。甚至有條有咩線，你越向依邊佢就越正，越向依邊就越負。OK， 就咁樣。好啦，咁我大概講咗呢條距離啦，即係邊呢個 distance 啦，即係邊嗰條線嘅長度啦，同埋 slope 斜率。OK， 係啦，咁樣啦，呢度就講咗slope 嘅兩個。有兩種特殊嘅直線，佢哋嘅 slope。嗱，咁啱啱我哋講咗零嗰個 case 啦 which is 呢個 horizontal line 啦，即係一條平線啦。OK， 咁另一種嘅線咧就叫 vertical line， 即係佢係咁樣打直嘅。係啦，咁一條咁樣打直嘅線段，個 slope 係咩咧？係啦，其實我答案 undefined。個原因係因為呢邊我當 x1 啦，即係 x1y1 啦 ，xy2 啦。你畫得一條垂直線，即係點啊？即係代表 x1 係等於 x2咯。咁你 slope 係點㗎？係 y2 減 y1 over x4 減 x1 啊嘛。咁呢樣嘢咪零咗咯？咁就係嗰句啦。喺個數學界嚟講咧，一除零係一個大罪嚟嘅，係啦，係會爆炸嘅啲嘢。咁所以個 slope 係 undefined咯。或者其實你一個好嘅答案其實係咪無限？係正負無限，係啦。你可以諗成就其實係講緊 OK， 你諗下係個思考實驗。嗱，呢條唔係好斜啊，呢條線。呢條線再斜啲啊！呢條線好斜啊！呢條線差唔多唔係斜咁滯啦。呢條線咪會係無限斜咯。咁呢個咪 correspond to m 係無限咯，即係因為啲線佢咁樣去嘅時候，個 slope 係越嚟越大啊嘛。咁你咪當呢個係對應緊最大嗰個 slope 咯 ，which is 無限咯。OK， 其實就呢個睇法嘅。呢個係負 slope 啊嘛，負噶嘛。呢個係更加負嘅 slope 啊嘛。呢個係好負嘅 slope 啊嘛。呢個係好負嘅 slope 啊，係啦，咁樣望落去咧 ，m 係
下降啦，或者係越嚟越近負數，越嚟越負啦，OK，越嚟越負。咁其實你有一個 make sense 就係話，咁其實依條應該係 m 等於負無限咯，因為越嚟越負啊嘛，咁佢最負嗰條咪係負無限咯。咁我所以先至話其實佢個 slope 係正負無限咯，係啦。你兩邊睇，不過其實唔係好 make sense 嘅，但係就總之一個有趣嘅想法咯，係啦。咁我大概希望你明咩叫 slope 啦，佢講一條線有幾斜啦。點解講幾斜就揾翻呢幅圖啦？係啊，諗翻點睇翻呢幅圖，你就知點解 slope 越正就代表佢越向上斜，佢越負就代表佢越向下斜。係啦，望翻呢幅圖你就知啦。OK， 係啦，跟住 slope 咧仲有幾個特點嘅。係 slope 咧一個特點就係、即係啱啱我一直都係講緊一個線段。一個線段嘅 slope 啊嘛，佢有兩個 end point 啊，y x y 2 x y 2係咪？我講緊一個線段嘅 slope， 跟住我哋就可以用啱啱條式去計佢出嚟。一個好有趣嘅 observation 咧，就係、如果我哋線段裡面再整線段，咁就咧我抽依兩個點出嚟啦，跟住就畫翻條線，畫翻一條連住佢哋嘅直線。咁我問你啦。呢條線嘅 slope 同紅色條線嘅 slope 係點啊？係啦，就會發現啦，其實咧佢哋一樣嘅，一樣 same 係一樣嘅。其實都好 make sense 嘅。你諗下，如果佢哋唔一樣，會發生咩事？我試下幅圖嚟啊，佢唔一樣斜度啊嘛。咁你諗下咁。即係佢唔一樣 slope，即係佢斜嘅程度唔一樣啦。咁佢條線應該咁樣喎 ，make sense 先。跟住你畫翻出嚟咪咁樣咯。咁你 make sense 先？依個唔 make sense 啦，依個唔知畫咁乜嘢。係啦，咁所以咧，你如果喺任何線段裡面，你抽其中一段出嚟。跟住就喺呢一段嘅 slope 咧，佢應該前者同後者係一樣嘅。嗱，就好似呢幅圖，呢幅咁靚嘅圖，去表示咗出嚟咁樣。OK， 呢個係一個 observation 啦。跟住咧係啦，咁 slope 咧最後咧仲有兩樣嘢可以講嘅。一樣嘢兩樣嘢唔緊要啦。係啦，就係講緊其實我哋可以用 slope 咧。去睇到線段之間嘅關係。OK， 我畫幾個俾你睇啦，不如呢度。OK， 第一種線咧，即係你學咩啊？學嗰個咩 geometry 係啦，你哋學啲咩 geometry 咧都有學過一隻字咧，就叫 parallel 係啦，平衡。咁平衡咧？咁你會 expect 就係咩咧？就係 expect 佢哋一樣斜。咁所以一樣斜係啦，一樣斜 same 嘅 stiffness。咁你應該 expect 就係一樣嘅 slope 咯。如果呢個都唔夠 convincing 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可以用一個角度去睇嘅。諗下，如果呢條線你行咗 delta x 咁多，行咗 delta x 咁多，即係我希望你明我講咩啦。即係 x1 去 x2 其實係行咗 delta x 啊，跟住諗下呢度 x1 去 x2 又係 delta x 咁多，就應該點啊？個 delta y 啊係喎，我應該講樣嘢先。我發現我講漏咗一樣嘢，係啦。我發現我好似冇講過 delta 係咩意思，唔緊要。好快咁講翻 delta 係咩意思 ？OK，delta 係 change 係啦。呢個三角形係叫 delta，係 change。咁 OK， 咁我好快解解啦。slope 其實啱啱講咗係 y2 減 y1。x 減 x 啊嘛，
因為成日覺得呢樣嘢好似啲咩啊？好似講某啲改變啊，即係你當二係新啦，一係有啦，咁新減舊係改變嚟㗎嘛？你 percentage 都學過 percentage change 㗎嘛？係咪？咁我咪可以將上面寫成 delta y 咯，下面寫成 delta x， 係啦。咁如果呢個點 OK， 我就寫翻啲 notation 出嚟啦 ，x 1 x 2啦，唔係 x x 4 x 1 y 1 OK， x 2 y 2。咁呢段距離應該係 x 減 x 啦，即係 delta x 啦。而我問你 delta y 係咩？其實係問你 y 減 y 係咩？係啦。clarify 翻咩叫 delta 先，係 change OK。係啦，咁 y 減 y 1 OK， 咁我應該係比較呢兩個嘅 y 減 y 1嘅。係咁應該點啊？你諗下一樣斜咁應該佢跌嘅嗰個嘅長度應該都一樣吧？都要一樣吧？呢兩個一樣吧？如果 delta x 係一樣嘅話，上下 delta x 都一樣嘅話，咁呢兩條紅色或者綠色嘅線應該一樣長度吧？咁所以個咁 delta slope 係 delta y 或者 delta x 嘛？咁 delta x 一樣，咁 delta y 又一樣，咁 slope 咪一樣咯。係啦，咁樣。好啦，咁我都花太多時間講 parallel 啦。咁啲 parallel 就係 OK 呢度所講嘅嘢啦。M 1定 M 2啊？即係M 1係講緊依條線嘅 L 1啦，呢條線嘅 L 2啦。咁佢個 slope 係 M 1同 M 2啊。OK。好。係啦，咁做多個 condition 嘅，就係講緊 perpendicular。兩條線幾時 perpendicular？ 兩條 line segment 幾時 perpendicular？ 係啦，但 condition 好有趣嘅。上面嗰度好易理解啦，下面嗰個係你會心諗下點解？點解 M 1乘 M 2會咁啱等於負1咧？係啦，咁咧要明點解咧？即係可能好多人係背咗佢啦，即係可能好多方科同學都係背咗佢，跟住考試用翻出嚟。但係我喺度嘗試解釋。OK， 呢度啦，有個精美嘅圖畫啦，畫咗 L 1同 L 2出嚟，跟住有個直角喺中間。點解咁樣直角就會表示 M 1同 M 2乘埋係負1咧？點解咧？咁其實咧我就係 consider 兩 pair congruent 嘅 triangle。寫下你哋 form 3學咗 congruent 未咧？唔緊要。你當 congruent 係兩個叫做全等三角形啦。我真唔記得咗你學咗未 ？form 都未學咗 congruent 未㗎？唔緊要啦。全等三角形簡單嚟講係咩咧？你兩個三角形 ，OK， 你見到呢兩個三角形，呢兩個三角形，佢哋咧我哋話佢基本上一樣。點樣一樣法咧？就係你只要去 rotate， 你去旋轉呢個三角形咧，就你試旋轉咯，當咁旋轉法啦 ，OK。咁你就應該會同另一個三角形咧係完全重疊，係啦，呢個就係 congruent 嘅意思。你當佢哋係等於啦，係啦，即係每條邊啊每個角都等於咁樣。OK， 咁其實就我有啲 rule 去睇乜嘢 triangle 係 congruent 嘅，但係唔緊要啦，我都要盡量解啦。OK， 係啦，咁點解 M 1乘 M 2係負1？因為其實係我哋睇 L 1先啦，不如咁我哋係可以砌到又係砌直嘅三形嚟嘅，係我們嚟到係砌直嘅三形啦。你可以睇到個 delta x 同埋 delta y， 係啦，咁我都 mark 咗喺度嘅 ，mark 咗喺度。跟住係啦，咁我就畫啲 angle 出啦，睇下度間 theta 同 theta， 即係你當依個係 theta， 頂依個一定繼續讀緊 theta， 因為 angle sum of triangle。頂係啦，頂。跟住咧，我哋就畫多個 triangle， 但係而家咁樣嘅，我哋當呢度個長度係 delta x。OK， 咁咧其實咧，跟住我哋可以 reason 到啦，呢度90度間 theta， 咁我哋要得出呢度係 theta， 因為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s 係啦，跟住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90度間 theta。咁咧如果你真係有學到 congruent 嘅話，咁你會知道其實呢個係
angle side 啊，你會得到個 angle side triangle 啊。咁呢樣嘢一定 follow 嘅就係因為就唔係記住我啱啱呢度係 let 咗係 delta x 啦，呢度已經 given 咗係 delta x 啦。OK， 咁係總之 AAS 啦。如果呢度係啦，唔應該咁對啦，即係依條邊對依條面啦。係啦，咁如果我當咗呢度 delta x， 咁我哋就有 AAS， 就有 angle side。咁 angle side 就點啊？咁你咪全等咯，全等你就可以畫埋呢一邊啦。你有依條噶嘛？就會等於依條 ，which 我呢度有寫到啦。另外就係總之個結論就係，如果我哋咧呢度叫 delta x， 跟住我哋要計到依度係 delta y， 跟住再如果我哋呢度咧 delta 負 delta x， 或者即係長度 less 成 delta x， 咁我哋一定有依度係 delta y。咁你計翻啲 slope，L 一個 slope 係咩啊？係 delta y 或 delta x 咯。因為記住啦，線段個 slope 你點睇咧？你只要取任何 section， 你取任何嘅 section 就得噶啦，即係你睇任何一 part 就得噶啦。係啦，咁我哋依 part 個 slope 係 delta y 除 delta x。係啦，咁亦有啦。我哋用翻啱嘅 L 一 L 二啦。L 二係咩啊 ？delta x over delta y 係咪 delta x 啊？唔係啦，佢向下噶嘛，負 delta x。咁我兩個乘埋一齊會變咩啊？delta x 除 delta x 跟住 delta y 同 delta y 弱減啦，就變負1。咁嘅就係我哋嗰個結論，就咁樣。咁係啦，咁係啦，咁你只要睇翻畫翻下面幅圖咧，就會得到依個結論嘅。OK， 好。仲有多樣嘢講，係啦。咁我哋講完點樣睇啲 line 嘅關係啦，即係點樣睇佢哋平衡定係依個垂直。咁仲有一個咧，就係要講埋呢兩條 formula。其實呢兩條 formula 你自己睇啦，因為feel 唔點用嘅，就係呢個 midpoint formula 同 section formula。簡單嚟講就係佢揾翻某啲點喺邊度咯。咁嚟咧 say 我覺得 midpoint formula 係直觀同埋有用嘅。係如果你有兩點，跟住可能咧 say 佢分間要你揾中間嗰個點喺邊，即係你見到啦，係中間嗰個點啦，你。呢個係等於個符號啦，即係條線段個長度等於嘅符號。咁中間個點咧就 given 擺咗。in some sense 就係mean of 兩個點咯。mean 係唔係 mean of 兩個點，mean of 兩個點。係啦，咁都合理嘅，其實都好易睇得出嘅。Again， 直角三角形。咁有1萬種空壓證啦，咁我諗起 intersect theorem 呢度，我唔知你學咗主音處學咗 intersect theorem 未？但係諗起呢個咁，但係都好 obvious 啦，都好明顯啦。呢個冇可能唔係即係你知呢度其實對應 Y1 噶嘛，呢度對應 Y2 噶嘛，係咪？咁呢度咪佢個中間咯，你要 feel 到嘅係就係 Y1 加 Y2 嗰塊呢度就咁樣。咁呢個咧就係 midpoint formula。OK， 右面呢條式係 midpoint formula 嘅進階版啦，就叫 intersect formula。佢可以計到即係而家最 general 啲啦，唔係1比1啦，而係 R 比 S。咁 R 比 S 咁中間呢個就會 given by 呢一個formula 咯。咁係啦，睇落好複雜嘅，但係都還好嘅。I mean，一個口訣其實就係 S 乘去呢邊 ，R 乘去呢邊，自己一齊除 R 加 S， 係因為一個口訣咯。咁點解會 work 咧？就咁依度唔講啦，就會太浪費時間。咁所以就總之有兩條式啦。咁有用嘅話就攞嚟用啦，但係都冇乜點用。係啦，喺 feel 係啦。咁其實可能我應該講講呢啲嘢喺 feel 有咩用。Coordinates 啦，其實就係 Chapter 1嘅啲基礎嚟嘅，因為 Chapter 1要講 factor， 我哋講向量。咁向量我哋上堂嗰時就會知啦，或者如果我有時間拍到片就會講埋啦。係啦，咁佢係一個即係 coordinate 砌呢樣嘢嘅基礎啦。跟住我講 straight line equation 係啦，準備講呢度啦。其實就係 Chapter 2.2，可能已經1.2啦，寫翻好啦。
咁其實 straight line equation 其實就唯獨係 chapter 2.2會用咯，係啦，因為嗰時要講某啲 graph 啊，我哋講某啲 graph，跟住我哋會話咧個 graph 咧我哋嗰時咧會係 x 同 t 嘅個 variable， 即係平時係 y_x 噶嘛，咁而家 xt 嘅，因為我哋有時間。physics 我哋物理會講時間啦，咁可能佢係會 satisfy 嚟咧 say x 等於 t 加 x naught 咁樣。咁就我哋睇完呢一章咧，就會知道咧，其實咧呢個只係講直線咯，係啦，咁就係呢度會用咯，因為最主要就係呢兩個地方會用到呢啲 coordinates，係啦，尤其我覺得下面嗰個都還好嘅，尤其係上面呢個先重要，係啦，呢個係啦都係基礎，好多 fact 好多 physics 基礎，如果你唔識嘅話，會有啲大鑊，係，因為我哋又係啦，咁講完佢有咩用啦？俾我飲啖水先。係啦，咁我哋而家就討論一樣嘢，就係講啱啱我哋講咗啲咩啊？啱啱我哋講線段啊嘛，我哋講咗依啲嘢，佢點形容佢啊嘛。而家咧，我哋咪講線段，我哋講一條大直線。咁直線加嘢係點咧？其實咧，佢可以無限延伸，係啦，依條先叫直線嘅。即係嚟咧 say 我咁樣畫，其實佢都淨叫線段，因為佢有終止嘅日子，但係直線係冇嘅。我喺邊畫得好啲啊？係啦，畫唔到過去啦已經。係啦，咁呢啲先叫直線。OK， 咁咪叉啲嘢先。啦，今日就係啦，咁直線啦，我哋要咁其實我就係想揾一個數學工具去形容呢個直線嘅。咁不如好似冇圖添呢度，唔緊要，我依畫一畫圖啦。咁不如我哋用翻 coordinate plane 去畫翻個直線出嚟。OK， 好，我哋不如畫個呢個 slope 係咩啊？大家記唔記得？而家翻抽問個 slope 係點啊？呢個slope 係負數啦，但唔係真係唔係我哋 exactly 我哋想理嘅，但係係無聊問下。OK。咁我就係啦，咁有呢條咁嘅直線啦，唔係線段，係直線啦。我哋點樣形容佢咧？你翻樣嘢就係其實佢有無限個點㗎嘛，佢有無限個點㗎嘛，你數唔盡啲點㗎嘛。咁所以我哋冇辦法係逐個咁樣 describe 嘅，即係冇得話x 嗰時 y 一係咩 ，x 嗰時 y 二係咩冇得嘅。但我哋有方法嘅，就係咧。我哋諗咩？我哋諗啲咩就係咧？我哋會唔會有條 formula 係可以咁樣嘅？我俾是但一個 x 你都會有條 equation 同我講翻 y 係咩？嗱，咁呢個就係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想做嘅嘢啦，係啦，咁係啦，咁呢個我啱啱講嗰句就係呢個啦。OK。咁我哋其實做嘢就係講緊就係咁我哋可以俾啲乜嘢條件你，跟住你就可以同我講條線，即係同我講我俾 x 你，唔係你俾 x 我，跟住我俾翻 y 你。你要俾啲乜嘢對呢條線嘅資訊俾咗我先至可以去做到呢個嘅動作咧？係啦，咁我哋講緊第一個 form 先啦，就講緊第一個種類先。係啦，就呢個種類就我哋叫 point slope form 啊，下面都有寫，但係我就繼續畫啦。咁我就俾一條線嘅 slope 你先啦，叫 M 啦，同埋講埋佢穿過嗰一點。係啦，大家可以翻去諗下，其實咧應該要有俾晒呢兩個先至可以 determine 到一條線出嚟。你一諗下就係、是，如果淨係俾咗 x not y not 嚟啊 by the way 係又係一個 notation 嘅地方，係十分之重要需要講嘅。呢個叫 x0 y0 啊嘛，大家會覺得係。但係咧，其實阿哥哥咧係會將佢嗌成 x not 嘅，咁讀 x not 同 y not 係啦。呢個都係正常 physics 同學都應該要知道一個叫法。係啦，好多時候我哋會想講可能啲 constant 類似嘅嘢啦，即係類似一啲唔會變嘅嘢。或者一開始嘅嘢啦，咁我哋有0去表達，但係我哋唔叫佢x0咯，我哋叫 x not 係啦。
咁當然有時候我可能口快會講咗 x 零 y 零嘅，但係就正統説法係 x naught 同 y naught。OK， 呢樣嘢我哋搞掂，我哋繼續翻嚟呢度啊。係啦，咁我俾個 slope 你，俾個點 OK。我哋講翻去我哋嘅正題。係啦，如果我淨係俾 x naught y naught 你，咁呢條線其實係無法 determine 嘅喎。你諗下啊，依條線都穿咗 x naught y naught， 依條線都穿咗 x naught y naught， 有無限條線走出嚟啦。OK， 跟住如果你淨係俾 m 我啦，你冇俾 x naught y naught 我啦，咁樣發現就係依條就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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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你發現係無限條，咁我哋要兩樣嘢先至可以去 determine 到條線。OK， 咁點 determine 咧而家？咁其實就要用一個 fact， 用翻我哋啱啱喺前面講嘅一個 fact。依個係喺一條直線上面咧，你揀任何 line segment， 你都會有乜嘢結果啊？佢哋個 slope 會點啊？係會等於翻本身嗰條直線嘅 slope。咁我哋呢點可以叫 x y 啦。咁我哋一定會有咩？一定會有一樣嘢 y 減 y naught， 即係我哋 y 減 y 一嗰啲嘢啦。x 減 x naught。唔係 notice that， 唔係想講呢樣嘢 note 留意翻依兩樣嘢一樣嘅，依兩樣嘢係一樣嘅。即係你冇話分先後次序嘅，總之你 y2 對翻 x2 就得㗎啦。即係你唔好寫啲諗下先啊，你唔好寫啲咁嘅嘢俾就得㗎啦，係啦。OK， 少少嘅 remark， 少少嘅，但希望大家留意嘅嘢。但 anyway， 我哋翻去正題係，總之就係呢嚿嘢，即係講緊呢條線段嘅 slope 啦，要等於翻 m 係啦。呢個用翻我哋啱啱我講咗用嘅嗰個特性，咁我哋就會走第一個方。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度寫嘅嘢。咁咩叫 point slope form？ 呢個名都其實好明顯啦。因為有 point 同埋有 slope 啊，所以叫 point slope form 係啦。OK， 咁另一個有用嘅 form 咧，就叫 slope intercept form。OK， 咁不如今次就睇呢幅圖啦。slope 叫 n。係啦，咁你會見到一隻新嘅字嘅，就叫 intercept。intercept 係咩意思咧？其實咁其實 intercept 咧分兩種嘅 ，y intercept 我會咁簡寫啦，因為 int 係啦，同埋 x intercept。咁其實你intercept 我中文意思係攔截啦，類似，但係你應該會覺得佢好似有英文字叫做 intersect， 即係意思sect。咁你就係講交啦，交點個交啦。跟住就 y intercept 咧，就係講緊條線喺 y axis 嘅邊個地方。OK， 講一次，條線係喺 y axis 上面邊個地方同 y axis 相交。咁你發現啦，就會係依度啦，係咪？咁通常咧，即係大家知其實 coordinate 係咩啊？0C 啊！但係個0其實你咩直線都好，咁 y intercept 個 coordinate 都用 x 都係0嘅啦，因為佢喺 x 等於0嗰度相交噶嘛。咁所以咧 y intercept 咧係唔會講 coordinate 啊，講 c 嘅啫。嗱咁呢度咧 y intercept 係 c 啊，我哋叫 y int， 我叫 y int 啫。咁 x intercept 係咩咧？呢幅圖有啲難睇，所以我哋用呢幅圖啊。我哋幫佢延伸翻，依度就係 x intercept， 就係佢邊度同 x 相交，係啦，咁呢個叫 x intercept， 係啦，咁呢個 value， 咁不如叫佢 xi 咯，咁 xi 就係 x intercept， 係咁樣。anyway， 咁大家知咩 intercept 啦？我依個查先，都查先。咁其實就係而家我哋 instead of 俾點加 slope 你，而家係俾 slope 加 intercept 你。OK， 咁條 equation 係咩樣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 apply 翻前面呢個嘅，我抄翻 y 減 y naught 等於 m x 減 x naught。
咁而家阿直線穿咗邊個點啊？穿咗呢個點啊嘛。呢個點嘅 coordinate 係乜嘢？係0C。咁你咪代落去咯，兜嘢代落去。y 等於 mx 加 c 啊。咁呢個就係著名鼎鼎嘅，呢個大名唔係著名鼎鼎，大名鼎鼎嘅 y 等於 mx 加 c。係啦，我唔知大名去邊度啦，但係都幾大名下嘅。大唔大名咧？我唔知啊。y 等於 mx 加 c 啦。咁呢個就係第二個方，就係如果俾咗依個 intercept 你嘅時候，就會喺呢個方。其實呢個都係，如果咁問我啦 ，physics 裏面我話 chapter 2.2會用呢啲嘢噶嘛。係啦，喺 chapter 2.2咧最常用嘅嗰個 form 嚟嘅。係啦，之後你會見到啦。之後如果我有機會講到 motion graph 嘅話，就會見到係啦。係啦，咁呢個第二個 form 啦。咁第三個 form 啦。係啦，咁嚟 let's say 啦，不如我俾實際數字嘢啦。咁嚟 let's say y 等於5/4 x 加 c 啦。唔好 c 啊。有咩數啊？2/3。係。咁有時候咧，我哋唔係咁中意個樣噶，我哋會中意依啲樣，係啦，即係啲嘢喺晒一邊嘅。咁我哋就可以做翻樣嘢啦。咁呢樣等於即係依個基礎嘅 equation 嘢，唔好唔識啦。係啦，希望冇寫錯。冇寫錯，我相信冇寫錯。係啦，咁我哋寫翻佢15x 減12y 加8等於0。係啦，咁呢個 form 咧我就叫做 general form， 因為佢係最靚仔嗰個 form。雖然其實我覺得佢一啲都唔靚仔，但係佢叫做最 standard 嘅 form 啦，有時叫 general form。係啦 ，OK， 咁就有呢三個形式去表達呢個直線啦。係啦，跟住係我再講多兩種特殊嘅直線嘅。呢隻直線同呢隻直線，我不如畫翻多次啦。係抽象啦，大家唔好介意。OK， 我當呢四呢度係 H 啦，我當唔好 H 啊，叫 K 咪，跟住當呢個 H 啊。你估下呢條直線個 equation 係咩？你發啦 ，x 係咩數得嘅？即係你 x 係咩數得 ？As long as 你個 y。你個 y，x y 個 y 係等於 k， 咁所以呢條 equation 咧就係 y 等於 k 啦。x 唔理噶嘛 ，x 係負嘅10嘅100次方我都唔理噶嘛，係咪？咁 y 等於 k 啦，條直線就叫。咁呢條直線啦，你一翻啦，y 係咩我都唔 care 啦。As long as 只要個 x 係咩？個 x 係 h， 係啊，所以呢條 equation 就叫 x 係 h 啦 ，x 等於 h。咁呢度都會見到我有寫嘅，係啦，呢個應該 OK 明白啦 ，OK 易明白啦。其實都好明顯添㗎，你諗下，起碼呢個解到啦。係啦，呢條線點啊？個 slope 係點啊？0啊嘛，咁點啊？咁你知道正常嘅線叫咩啊 ？y 就係 mx 加 c 啊嘛，跟住你咁啱呢個咩？y-intercept 係咩啊？係 k 啊嘛，咁 m 係0，咁佢咪要係 k 咯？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更加大嘅證據啦。佢表示其實佢係個 equation 就係 y 等於 k， 因為 m 係0。OK， 好啦，跟住我哋又係啦，咁呢度就講話我哋可以好容易嘅 check 兩條線係個關係係點樣啦。咁嚟咧，我有個線叫做 2x 加 3y。等於4，就有 2x 加 3y 等於5。咁慢嘅都睇得到咧，其實兩條線咧係啦。咁我慢少少啦，不如 3y 等於-2x 加4，3y 等於-2x 加5。咁兩邊除 y 就會係咁樣。兩邊除 y 唔係兩邊除 y， 我 short 咗。兩邊除3係啦，兩邊除3。就咁樣，呢班咧，我哋係可以揾得翻咧，即係我俾兩條 equation 嚟，我可以揾得翻佢個 slope， 同埋佢個 y-intercept 啊，但係唔重要啦。點樣發現佢條 slope 咧就會係咩啊？一樣咯，係啦。咁呢條線我哋就話 pair 嘅。咁仲有多個例子嘅，咁例如咧，我哋而家唔係 2x 加 3y 啦，係 3x 減 2y 係等於0啦，
慳時間。咁2y 啦，等於 3x 係咪？咁 y 等於3/2x。好啦，翻啦。-2/3同3/2乘埋點啊？-1。咁所以我哋又可以話啦，呢兩條直線咧係垂直。係啦，咁呢個係知道想講嘅嘢啫。係啦，同埋仲有多樣嘢想講直線交點。我試下畫直線啦。咁個交點，我哋可以揾交點噶嘛？即係如果佢哋有 solution 嘅話，係即係相交啊。咁點揾啊？其實就 solve 翻I 即係呢四個叫咁樣啦，呢四個叫咁樣啦。另一個係呢個啦。咁其實我哋揾翻呢個點咧，其實就係要 solve 呢一條嘅 simultaneous equation。係啦，咁我抄埋啦。係啦。咁 solve 完呢個咧，咁呢個揾到個 x prime y prime 啦，呢四叫係啦，就會咁呢個就係佢哋嘅相交點咯。係啦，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啦。最後一 part 係啦，就係應該係成 part 最重要嘅，但係其實都唔會有咩解釋嘅，就係講緊OK。如果 arbitrarily 即係面我哋亂嚟有啲 x 同 y 啦，有兩個 variable 啦。如果我哋咧可以將佢砌成，即係佢哋嘅關係可以砌成咁嘅樣咧，我哋就會知咧佢哋一定係一條直線咯。係啦，咁呢一個咧喺2.2就好有用嘅，因為嚟咧我哋嗰時會有呢條咁嘅式。係啦，咁咧我哋就睇 phi 同 t 嘅關係，跟住by the way UA 係 constant 啦。咁你就會發現咧你排翻啲靚位咧，你發現 slope 係 A 咯，跟住 intercept 係 U， 跟住呢條線係直線咯。係啦，即係如果你有係咁樣嘅話，係直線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2.2嗰時會好用嘅一樣嘢。係啦，咁就而家校定俾你哋班 form 3。如果之後忽然間想講2.2嘅時候會舒服少少，再加埋前面呢啲玩一玩嗰個坐標，都會令到你讀第一課 factor 會開心少少嘅。係啦，就係咁樣，呢一 part 就係。